經得起苦楚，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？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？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，是短暫也燦爛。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叫風浪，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唔好咁啦，一都係我。當日如果唔係我咁衝動，我咪將個真相話咗俾長平聽，佢都唔會搞成咁，都唔會累到秀峰而家孤零零一個人。一都係我唔好，我累咗佢。振剛同秀峰就係結婚，以後係對秀峰好啲，算係將功補過。你而家咁激動，就嚇親啲細路啫，俾秀峰見到，引起佢懷疑就唔好啦。你心情好啲嘛？同你翻去。阿媽，大嫂，你冇事啊嘛？冇諗咁多嘢啦。阿秀峰咧？佢去咗洗手間，我去揾佢。一都係我。當日如果唔係我咁衝動，我咪將個真相話咗俾長平聽，佢都唔會搞成咁，都唔會累到秀峰而家孤零零一個人。我累咗佢。我仲以為你行錯路添，咁耐都唔見你返。我真係驚我行錯路啊！我唔知我將要行嘅路係啱定唔啱啊！做咩啊，秀峰？你係咪掛住長平姨啊？媽媽點解突然間會自殺？佢點解突然間會死啊？你做咩無端端諗翻起呢啲嘢啫？件事都過咗咁耐咯。我覺得我好多嘢都唔知道，我好多嘢都唔明啊！你有咩唔明？有咩唔知？你話俾我聽。我好想知究竟發生咩事。我明。其實你到而家都冇辦法接受長平姨自殺件事，但係我應承你啊，我一直陪喺你身邊，陪你度過呢段日子嘅。1966年2月18日，天色放晴，
但係我心裏面卻係陰雲密布，因為呢一日文翰話佢要落香港，我知道佢決定咗嘅事係冇人可以改變嘅。我叫佢記得寫信翻嚟俾我，佢冇出聲，淨係好用力咁樣攬實我。文翰已經走咗3個月，我收過佢幾封信，但係我發覺原來嗰啲信都係文雄寫嘅。文雄叫我忘記文翰，但係我做唔到。我決定要落香港揾文翰。我終於知道咗真相，原來文翰真係喺香港結咗婚。我不停咁樣喊，佢攬實我控制唔到我自己，我咩都唔理啦，我淨係想同我中意嘅人喺埋一齊，就算只係1晚。我知道佢對佢老婆好內疚，對我亦都係一樣。我唔想見到佢咁為難，我決定離開佢，嫁俾一個我唔愛嘅男人。我相信咁樣對大家都係一個最好嘅結果。估唔到咁多年之後，我哋仲有機會見翻面，大家都變咗好多啦。今日我終於見到佢老婆許湛欣，佢對我似乎有啲避忌，而且佢仲不時咁樣試探我同文翰以前嘅關係。睇嚟，就算我同文翰真係想做翻朋友，都唔係咁方便啦。我決定翻加拿大，搞好晒所有嘅手續，就翻去北京同文雄一齊生活。湛欣唔知係咪佢仲唔放心呢？堅持要陪我一齊去加拿大，我都唔知應該點樣做。唔通佢已經知道咗當年我同文翰嘅事？唔通佢仲怕我會同文翰舊情復熾？小心啊！小心啊！慢慢嚟，辛苦晒嚇！慢慢嚟，慢慢嚟。哇！呢度嘅新宿嘢真係好靚啊！慢慢嚟，放低睇下先啦。得嘅，慢慢嚟啊！冇事啊嘛？成頭都係汗啊！先生，唔好意思，最近掛住搬屋，又顧住車廠開幕，呢排都唔得閒陪你添。我又唔係細路，使乜你陪喎？以後仲有大把時間啦。而且我而家只係想幫車廠出翻啲力。先生，我應承你，等車廠上咗軌道，帶你周圍去玩下，去你香港行勻九龍新界。好啊，我都係咁諗啊，我都想出去外邊見識下。行啦。小心啊！阿叔啊，呢度總共有4間房，我哋3個一人1間，最大嗰間客房咧，留俾你或者阿爸上嚟做嘢用。得啦，同你媽鋪我點話啫？我想嚟捱噶嘛，你估嚟嘆世界啊？好嘢，阿叔，該唔用晒。其實車廠都有單身宿舍啊，如果你唔用乜質喺度住咪得咯。住邊度都唔緊要啦，大家自己一家人嚟噶嘛。誒，我哋入去睇下啲房啊！入去睇下房睇下。炳兒啊，呢度有3間房，振邦揀咗1間啊，剩翻2間啦，大細差唔多，淨係再向同景觀唔同啫。你揀邊間啊？你揀先啦。唔係嘛，咁好死？橫掂我都住得唔耐噶啦。你講咩話？咩住得唔耐啊？我係話唔定華智冇幾耐就擴充，又搬新宿舍啊！哇，真係唔俾個華智之星你做都唔得啦，對公司咁有信心。仲唔揀房？咁我揀噶咯喎。張大姐啊，等我介紹啊，呢位係我同事吳志明，呢位張大姐喺呢度主任嚟㗎。張大姐你好。你好啊，吳生。咦，你近排好忙咩？都可以咁講㗎，所以咪介紹阿志明俾你識咯。以後我哋公司買衛生紙嘅嘢咧，你揾佢得㗎啦。吳生啊，我擺低啲嘢先，轉頭同你參觀廠房啊。哦。點解我唔知㗎？炳兒啊，
呢啲嘢不嬲你做開㗎嘛，做乜無端端交俾我啫？咁我多嘢做啊嘛，而且公司咁多樣嘢，如果樣樣都得我一個人知嘅話，咁萬一第時我行開行埋嘅話，咁都有你喺度照應啊嘛。所以遲啲咧，我仲有其他公司嘅嘢交代俾你㗎。嚇？喂！我收到消息，華捷喺3日後就會開幕啦。我啱啱都收到呢個消息。咁你以為我應該點做咧？話晒大家都係同行，點樣都要去恭喜下嘅。咁就照你嘅意思去做。OK， 我安排行程。阿炳哥，我想提一提你，有陣時咧，公事同私事都係分清楚好啲。如果唔係，我怕你人財兩失。你係擔心我同清如嘅關係會影響到長路希登？我係擔心你啫，二叔。我坐得呢個位，我就預咗同華家嘅人對抗。有陣時抉擇嘅嘢係最痛苦嘅。我冇諗過有啲咩抉擇喎。事業同女人兩樣我都唔會放棄。你講得幾好聽啊！不過我都希望你做得到啦。做咩啊你？冇，你次次都話要少啲冰㗎嘛。你話啲咖啡飲到一半，啲冰溶晒，水多過咖啡唔好飲嘅。我係問你做咩對我咁好啊？今日一見面就送花，依家專登兜咁遠都同我嚟呢度食嘢。你不嬲都話呢度好難揾位泊車㗎。乜對女朋友好都有原因嘅咩？好到咁，你唔俾理由我就真係會擔心啦。華捷開張嗰日，二叔同我都會喺北京。二叔話想過去望下喎。我仲以為咩事添。你唔介意咩？咁我哋依家各為其主，好多嘢你都係身不由己㗎嘛。而且我哋都有咗共識，唔好俾公司商業上嘅競爭影響我哋嘅關係。總之，暫時仲未係時候俾我屋企知道我哋拍緊拖。咁其他嘅嘢，我哋唔係應該互相包容同體諒對方嘅咩？個天對我真係好，俾佢咁好嘅女朋友我。咁有咩獎勵先？好啊，獎勵翻嚟啊！食番茄汁。首先，感謝大家蒞臨華捷汽車開業典禮。華捷嘅華字就係代表中華民族，而捷字係智慧咁解。我哋嘅目標就係希望發揚中國民族嘅智慧，打造真正屬於中國人嘅汽車。星爺，今日真係好熱鬧啊！今次真係多謝你爸爸請翻我翻嚟做嘢。我哋香港人可以參加內地汽車工業，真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。香港回歸祖國，唔單止令到兩地嘅人民更加融洽，關係更加密切，而且喺商機上面，亦都俾咗大家好多難能可貴嘅機會。就係因為國家嘅支持，我哋華捷先有幸喺今日成立，我哋幾兄弟亦都有機會完成我哋祖先嘅汽車夢。今日除咗慶祝我哋車廠成立之外，亦都係我哋華捷第一部自主研製嘅轎車出台嘅大喜日子。呢架車只要稍為改良就可以投入生產，揭開我哋中國生產自主品牌轎車嘅第一頁。幾位華山似乎係咪有少少一廂情願啊？喺10年前咧，呢部車或者仲可以賣得下，但係喺今時今日，我覺得呢個款已經 out 啦。魏天行，你嚟做咩？大家同行嚟恭喜下啫。我講嘅係事實。嗱，呢一部咧就係我哋長路希登打算喺國內投產嘅轎車。
我今日專登揸嚟呢度，就俾大家參觀下，等你知道而家國際造車嘅技術達到咩水平。喂，你走嚟咪有心踩場啊？有競爭先有進步啊嘛！閉門造車，唔睇實際情況，到頭來咪係一敗塗地咯。你想食咩啊？我冇胃口。冇胃口，叫個沙律俾你啊！你咁好胃口，你自己食。你唔想食嘢，我同你出去行下兜下風啊！我冇你咁好閒情逸致。你仲嬲我今日去華捷啊？我之前同你講過，你知我今日去㗎，你都話冇問題嘅。問題係你同你二叔擺到明嚟踩場同示威啊！就算唔係今日，兩間車廠一樣會同期出車，華捷同希登一樣要正面交鋒㗎。平心而論啦，華捷的確有好多地方及唔上希登，正因為咁，你哋更加應該要知道點樣取長補短，咁先可以同希登同埋其他車廠競爭㗎。希登無論名氣、技術同資金都優勝過華捷，你哋冇必要咁做。魏天行針對華捷，係因為佢覺得華捷係一個好有潛力嘅競爭對手，而且華捷入邊有一個人俾到我哋好大威脅。你指二叔定阿爸？係你啊！你話我大男人都好啦，我真係唔想輸俾自己女朋友咯。你擔心係啱嘅，因為我一定會急起直追。咁而家食得落嘢未啊？啊？食埋你嗰份都得。大家覺得點啊？同長路希登嗰啲新車比啦，我哋啲設備同埋款式方面好似仲爭好遠啊！但係長路希登呢間車廠市場上仲有其他好多有競爭力嘅對手，我驚我哋呢架車。大家唔使氣餒，我哋華捷而家啱先起步，無論喺經驗同埋資源上邊咧都係好唔完善嘅，所以未達到理想嘅效果係無可厚非。只要我哋不斷努力，唔怕冇出路嘅。但係以我哋目前嘅技術水平，喺性能上好難再提升到嘅。如果性能上面唔可以改良，咁車身設計咧？如果將個車款設計得靚啲嘅話，一定可以吸引多啲人買嘅。冇錯，車係 lifestyle product， 好似時裝咁，設計唔同，售價都可以差啲咁。係啫，但係設計都要睇市場需要嚟諗㗎。但係到目前為止，內地仲未有呢方面嘅設計專才。如果要揾外國公司設計啊，成本好貴㗎，我哋邊度負擔得起啊？我喺香港識得個設計系嘅教授喺大學入邊做嘅，佢一直有搞開汽車設計，我可以試下揾佢幫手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嘗試。如果你請到呢個人幫手，我可以飛去香港，陪你一齊去見佢。就咁決定。正如改良車款嘅設計就由你負責。冇問題。家姐，我幫你手揾定啲參考圖嚟。呢啲咧係你叫我幫華小姐揾嘅圖則同埋文件。唔該晒。呢個俾你啦。情信嚟㗎。辭職信嚇？放心啦，我手頭上嘅嘢咧已經安排好晒㗎啦，所有嘅文件咧已經入晒 file 兼黏晒 label。如果揾唔到嘅話咧，就可以問志明。咁當然你都可以隨時打俾我啦。唔怪之你之前神神秘秘咁啦，好似交代身後事咁樣，原來一早諗定辭職嘅。我哋生活捱咗咁耐，先捱到華捷間廠起好。就係因為起好，所以我先走得安心。幾時決定啊？上次我生日嗰時決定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冰兒。唔係真係暗戀我嘛？女人嘅直覺好準㗎，係你唔信啫嘛。喂，炳兒啊，而家美國經濟下滑啦，9月1之後有信心危機，話世界經濟低迷，香港嘅失業率由7月到而家咧上升咗4.7%，你好難揾嘢做㗎喎。
志明啊，我一早安排晒就代表我有好碼頭啦。其實咧，我阿爸成日都想我去佢間公司做嘅，咁我見條件幾好咯，咪諗住跳槽咯。嗱，好似我呢啲咁嘅超級秘書咧，大把人爭㗎，你恨唔到咁多㗎啦。好啊，我接受你辭職。喂，我去執嘢。我哋有冇搞錯啊？留都唔留一句俾佢走都有嘅。你知幾多嘢啊？推薦信？係啊，第時如果有人話你唔做得嘢，你即管叫佢打電話俾我啦。我同佢講，呢份人咧雖然冇大冇細，係中意對個老細呼呼喝喝，不過都算係一個盡責好秘書嚟嘅。多謝晒喎，你唔嫌我煩啊，我已經算偷笑啦。啊，仲有，我送唔到你機，送啲戒俾你。我祝你笑口常開，永遠都快樂。乜你話到我咁醜樣㗎？算啦，都算你有翻啲誠意。走啦。炳兒啊，記住啊，喺公事上你係我好秘書，喺私底下永遠都係我好朋友。明小姐，麻煩你跟落過嚟。我幫你翻查個記錄，當日你阿媽魏長平自殺前嘅1個鐘頭，曾經有一個人嚟探過佢。嗰個人係咪叫許湛恩啊？冇錯，即係華文漢太太。呢位就係當日喺拘留所當值嘅警員。你有咩問題可以直接問佢。Was there anything unusual during the visit of Mrs. Wah? Yes, they had had a quarrel. Mrs. Y was agitated and Mrs. Y was shaking. 明小姐，你冇咩事啊嘛？請問你，我可唔可以去睇一睇我媽媽臨死之前住嘅地方？可以。點解你咁傻啊？係咪有人逼成你咁噶？係咪有人逼成你咁噶？你話俾我聽啊，媽媽！你話俾我聽。唔好意思啊，榮小姐，啱啱經過見到間屋開咗燈，所以專登過嚟睇下。
之前睇新聞咧，知道榮太出咗事，我都覺得好難過。你需要有咩幫手咧？譬如好似賣咗呢間屋咁樣咧，我諗我一定可以幫到你嘅。買屋嘅嘢我暫時都唔會諗住，有咩需要我再揾你。不過我手頭上咧有個客咧睇中呢間屋，咁啊佢出嘅價咧雖然冇即係上次有榮太香港個朋友出得咁高，咁但係咧。媽媽香港嘅朋友係咪姓許㗎？唔係喎，係姓汪嘅喎，汪兆芬先啱喎。汪兆芬。Auntie，秀芬，唔好意思啊，會唔會阻你啊？唔會。啊，俾杯咖啡我。好啊。不過因為平時咧，我同你冇乜點見，你突然間揾我有啲奇啫嘛。係咁嘅，我知道 Auntie 你去過加拿大睇過我哋間屋，嗰陣時我媽媽同埋華 Auntie 都喺加拿大個嗬。啊，好似係。做咩突然間問起呢件事啊？咁 Auntie 你有冇覺得我媽媽同華 Auntie 佢有啲古怪啊？我覺得你而家個樣有啲古怪係真。我媽媽佢係咪同華 Uncle？你係咪知道啲咩啊？我知道佢哋以前拍過拖，但係都事隔咁多年啦。我媽媽佢冇理由係第三者啊！嗬，如果真係有件咁嘅事發生咧，華 Uncle Auntie 心入邊一定有條刺嘅。到時我真係唔知點樣面對佢哋好啊！你冷靜啲先嚇，你唔好亂諗。其實事隔咗咁耐咧，我都唔怕同你講。嗰陣我同大嫂咧係有懷疑過，所以嗰陣時我過去睇屋。其實都係同大嫂想去揾你媽咪求證下係唔係，不過最後我哋知道咧，根本係一場誤會，只係估唔到後來會發展成咁樣啫。我媽媽佢真係唔係第三者，真係唔係啊！你唔好再亂諗啦。我係覺得咧，佢哋之間好似有啲事都過咗咁耐咯，唔好再諗啦。我話俾你聽係咁就係咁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其實今日咧，我好多嘢做㗎。我見約咗你咧，我特登走過嚟。我啲朋友喺隔離餐廳等緊我，不如我遲啲再同你傾講好冇？哦，嗱，唔好再亂諗嘢啦。Take care。佢而家出緊嚟，你同我跟住佢。大嫂啊，小芬啊，咩話？秀峰真係走嚟問你我哋響加拿大嘅事？佢仲問阿長平啊，唔知係咪你兩個之間嘅第三者啊？佢話驚你哋個心裏面有條刺，以後唔知點面對你哋。做咩啊？大嫂，大嫂，做咩定晒？係我唔知點樣面對佢啫，真。發生咗咩事啊？有一件事我擺喺我心度好耐，我一直都唔敢講。嚇！究竟係咩事啊？係我對長平唔住，我對秀峰唔住。係咩事？你講俾我聽啦！嚇！當日阿長平響拘留所嗰陣時，有個賊仔揾咗阿文漢，佢話案發嗰日咧係佢親眼見到阿長平殺死佢老公㗎。但係如果文漢肯將捉佢嗰啲花紅俾咗佢咧，佢就出嚟幫阿長平頂罪喎。真係有啲咁嘅事？但係文漢真係肯將嗰嚿錢俾個賊仔收買佢喎。我梗係唔肯啦，我驚佢知法犯法咁啊！咁我咪走去拘留所度揾阿長平，將事實嘅真相話晒俾佢聽，要佢自首咯。我真係估唔到佢會自殺㗎，我估唔到佢會自殺㗎。所以你係真係走去同佢講，話係佢自己殺死個老公啊？咁唔怪得知佢會自殺咯。
但係我冇得揀啊！當時咁急咁亂，我驚阿文翰犯法啊嘛！明白明白，係我害死阿長平，係我害死佢噶。其實我諗秀峰唔係知道好多嘢㗎咋，如果唔係佢都唔會嚟問我啦，係咪？所以你千祈唔好俾秀峰知呢件事。死啦！而家小芬知啲唔知啲，咁就好似個計時炸彈咁，唔知幾時傳到喺秀峰度，咁呢個炸彈就會爆炸，就會影響佢同阿振邦嘅關係。不如我哋坦白同阿秀峰講清楚，希望佢唔會怪我哋啦。講清楚乜嘢先得㗎？長平已經死咗，你講乜嘢都無補於事㗎啦。而我哋唯一可以做嘅，就對秀峰好啲。只要我哋好好地照顧佢，等佢生活得開開心心，長平在天之靈就會好安慰。至於我哋應唔應該講清楚，應該講幾多，我始終有啲保留。我怕呢件事越描越黑，節外生枝。你唔好諗咁多啦，過去嘅嘢唔好再諗啦。呢張床幾靚喎！誒啱啦，砌埋一 set 床頭櫃，咁可以俾秀峰擺下嘢，咁都幾好。你話好冇啊，媽咪？好。誒，媽咪你睇下呢 set 仲好啊！你睇下平時可以擺出嚟用啊，唔中意嘅時候咧可以動起佢，咁啊變咗咁樣，好似一個裝飾咁。媽咪，你冇嘢嘛？冇嘢。你由北京翻嚟之後，你精神好似麻麻地，係咪拜完長平 Auntie 個心唔好舒服啊？長平嗰件事最大打擊嘅係秀峰，唔開心嘅嘢唔好再諗啦。咁秀峰都就嚟同振邦結婚啦，我哋對佢好啲，代長平 Auntie 錫佢多啲咪得啦。你阿爸都係咁講，咪係咯。我哋一於將啲唔開心嘅嘢，好似啲舊家私咁掉晒佢，去舊迎新，開開心心。去舊迎新都好噃，橫掂屋企啲家私都用咗幾十年啦，呢次趁阿振邦結婚，等緊啲舊嘅，話唔埋有一番新景象添。咁我哋睇下呢度有冇嘢啱。呢個就係負責我哋個 project 嘅李教授，叫咩佢得㗎？何生，你好。不如我哋而家即刻睇下每日嘅改良版設計圖先啦。外形線條流暢明快，感覺真係完全唔同晒。嗯。但係呢個車身係咪低咗啲咁咧？嗱，攞低車身咧，係適應整架車嘅外形設計。冇錯。如果係咁嘅，無論發動機同內部零件結構設置，就有大量咁改動。對詳細大嘅車廠嚟講，可能冇咩問題。但係我哋華捷啱啱起步，資金有限，
恐怕承擔唔到呢筆額外增加嘅成本。呢個車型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哋用唔到啊。其實內部機件嘅 dimension 唔變，但係我哋可以做有限度嘅修改㗎。嗱，譬如車頭嘅軌面罩，我哋可以縮細少少，咁再用蜂窩式進氣格，咁睇落去咧就會靚啲。你對汽車嘅設計都好有認識喎。青如佢讀過工業設計，成績仲好好㗎。不過咧，最主要都係最主要係以前嘅 Will 教過我好多有關汽車設計嘅重點啫。哦，既然係咁，不如你一齊嚟參與我哋改良嘅設計啊！我得理論嘅啫，呢方面我冇實際經驗嘅。我同你講啊，好多得獎嘅汽車設計師咧，都係啱啱畢業嘅學生嚟。有陣時理念咧，比經驗更加重要。冇錯啦，青如，二叔支持你。嗱，雖然我哋資源有限，時間無多。翻咗嚟都唔上去坐啊！明知故問，全球首席華人汽車設計師，竟然會暗中幫一間寂寂無名嘅中國汽車公司設計汽車，簡直係汽車界嘅 X 檔案啊！我諗住我要翻去改一改啊！有冇諗過幾時公開身份？遲啲先啦，你明㗎啦。我明，放心啦，我唔會話俾人知嘅，尤其是係華清如啊嘛。係啊。唉，真係唔認老都唔得啦！咁樣捱咗幾個月，頭又暈啦，腳又冇力啦。嚟緊呢幾日不如休息下先啦。唔得啦，時間太迫啦。我哋雖然完成咗初步嘅設計，仲唔係咁理想。呢個就係我哋同設計大師嘅分別。優秀嘅汽車設計師係有好敏鋭嘅觸覺，可以從藝術角度、工程學嘅角度同埋消費者嘅角度嚟思考成個設計。總之係一件好複雜嘅事。可惜我哋冇錢請呢啲高級人才啊，唯有自己諗辦法。冇事啊嘛，二叔。我冇事。清如，我哋快啲翻去啦。換咗家私同埋陳設，你覺得點啊？唔錯唔錯，溫馨舒服，唔使講，一定又係清如嘅傑作啦。啲家私媽咪都有份揀嘅。我見橫掂嗰陣幫就係結婚咧，將啲舊家私抌緊啲，舊嘅唔去，新嘅唔嚟啊嘛。誒，嗰個係咩嚟㗎？你睇下。你拆開添。係啊，唔知點解咧？阿清如一見到呢個家私咧就好中意，係都要買咗佢咯。呢樣嘢幾有意思喎！拆開就係家私，合起嚟又係一件裝飾。我覺得呢個構思好有趣。我買呢件家私嗰陣時都係中意佢啫，冇諗到咁多嘢。大伯二伯，過嚟食生果啦！哎呀，多謝你啊，青林。二伯，爹哋喺北京有冇整蠱做怪？有冇俾心機做嘢啊？哇！你話呢？以爹哋嘅性格咧，佢可以俾心機做嘢之餘，都可以整蠱做怪嘅。我淨係知佢而家係一個美日嘅專家。文雄啊，呢次要你特登落嚟同大學傾呢個汽車款式嘅設計，真係辛苦你啊！唔該。其實我唔係幾辛苦啫，我只係喺工藝上幫手出啲主意。呢次改良美日嘅設計都係清如嘅朋友幫手嘅啫。哦，其實今次嘅設計係佢哋啲學生嘅功課嚟嘅，我唔知可唔可以達到你哋要求嘅專業水準。唔係啊，佢哋啲水平好高㗎。你哋有冇聽過 Anthony Lo 啊？佢咧就係 Poly 出身，依家咧就喺外國做著名汽車設計師。記者就係記者啊，有專業嘅觸覺。我哋唔可以睇小我哋華家啲女將喎。梗係喎。咦？係啦，點解唔見振邦同秀峰嘅？哦，佢哋忙緊搞擺酒啲嘢咯。以後秀峰就係同我哋一家人㗎啦，我哋會好好照顧佢㗎啦。哦，咁就好啦。振邦同秀峰終於都喺埋一齊，
咁就唔使受風孤苦伶仃一個人。哎呀，都好耐冇見過佢啦，真係想見下佢。文同文，你見到佢就講啲説話鼓勵下佢，佢邊有聽你講嘅。上次我嚟香港嗰陣，你媽媽應承過我，返加拿大搞掂埋嗰邊嘅嘢之後，就返去北京定居。估唔到，好彩你同振邦有情人終成眷屬。如果個在天有靈知道，應該好安慰。我諗未必啊。點解你會咁諗？你係媽媽個好朋友，佢突然間喺拘留所嗰度自殺，你唔覺得好奇怪嘅咩？可能係個意外啦。況且呢啲嘢已經過咗去咁耐，你應該向前看先啱。文豪叔，你係咪知道啲乜嘢？我只係知道，冇人能夠預料到意外嘅發生，再追問落去都冇咩意思。你媽媽最想睇到嘅係你開開心心、幸福生活落去。我淨係知道冤有頭債有主。如果媽媽係死得不明不白，而我又置之不理嘅話，咁佢又點會得到安慰啊？我知道你媽媽嘅死對你打擊好大，但係有好多事情，點講好？總言之係意外啦。放低呢件事啦，咁對你哋兩個都有好處。媽媽係我世上最親嘅人，即係唔係話放低係放低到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喂。呢件事唔可以不了了之，媽媽，我一定會幫你討翻個公道。